落嚟梗係試下舅父最愛嘅煎麵啦。哦，係啊，呢啲好食啊，呢啲脆卜卜。嗰班人廣州人啊，專門大腸都到埋啦，呢個叫咩大腸啊？呢個叫做都係豉油皇大腸啊！全部都係人喎，你睇喺度食燒烤喎，幾旺！又嚟到傍晚啦，而家係6點鐘啦，過咗。咁我哋咧就去食晚飯，咁啊都係簡單食個飯啦，懶得煮啦。咁然之後食完飯之後去商場行下，都係咁，因為天氣實在太熱啦，同埋唔使開車嘅。我係好多龍眼樹嘅，據說佢哋物業摘咗啲龍眼之後咧，就會擺喺大堂俾業主去攞咯，先到先得。龍眼咧就唔同荔枝，龍眼基本上咧都會甜嘅，只不過果肉大與細咁解嘅啫，一定甜。荔枝有啲佢如果啲果唔係好靚啊，因為佢生得唔好嘅咧，其實先頭咧我亦都查過資料啦，前面嗰堆山咧就鼎湖山，部分2樓嘅住戶仲可以多個陽台喎。咁而且咧佢搭咗個棚咧，佢就唔需要擔心樓上嗰啲雜物啊唔覺意咁跌咗落嚟啦嘛。但係有時都要清潔嘅喎。食飯咧就喺呢度啦，咁啊一出個小區行幾多分鐘，5-6分鐘，樓上都係住宅嚟嘅喎，但係似乎未賣出咯。同埋嗰度會有個商場嘅，咁啊去商場行下。發現肇慶呢度咧，即係至少呢一區啊，最唔缺嘅就係停車場，全部都係嘅。而且咧佢一多咧就唔收錢嘅啦，都要收錢嘅，咁啊一擺就係嘅啦嚇。梗係冇萬達嗰邊咁熱鬧㗎啦，啲奶茶店啊咁，但都係營業中㗎喎。有間肯德基添，不過未裝修好咯。咁啊，肯德基做到咁嘅樣就會開門嘅，全部整好晒㗎啦。個停車場真大啊！呢度樓上咧都係一個民宿嚟㗎，公寓先啱。咁公寓咧，阿媽講啊10幾萬嘅樓上嗰啲，不過賣晒啦。就叫好世界廣場。即將開業啊！開嘅餐廳啊，唔喺個商場呢度嘅，唔知第日做唔做得起嘅。但係冷氣就好夠，好勁。呢邊係熱鬧好多，坐滿人嘅。咁啊有海鮮食，帶子11蚊9一隻，成個海鮮池咁嘅喎。又有大龍躉108，老虎斑88。呢度咧就係飲茶食飯直落係嘛？有得叫點心嘅，嗰個粟米食緊紅米腸咯。我哋又入咗嚟餐廳啦。呢邊咧俾我感覺係咁，短呢半日即係叫與世無爭4個字。搭 lift 咧係慢啲㗎啦，咪由佢咯，你上先我上先都得啦。莫講係香港啊，就算廣州啊，坐地鐵啊，一開門啊先入嚟啊，都唔俾你落先啦。呢度咧揸車咧就嗰啲人又好謹慎啦，行路又自由啲啦。就算係送外賣嗰啲電雞啊，都唔會離遠就嘟嗰啲，即係輕輕兜過你咁就算。好，我哋入咗嚟餐廳，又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菠蘿包，神灣菠蘿包呢個已經係打咗折嘅金額嚟㗎啦。前邊呢個係打折前㗎嘛，呢個好啊！我哋喺廣州飲過咁多次茶。數碼嘅有數碼嘅，佢係唔會寫而家幾多錢嘅，呢一點好啊！紅米腸粉葡撻，甚至乎焗龍蝦都有啊！咁啊菜式咧就8折嘅，點心咧就5.4折嘅，蝦餃打完折15蚊，紅米腸17蚊，係神灣菠蘿包都好喎。澳門葡撻都有嘅，澳門葡撻都講得通嘅，神灣菠蘿包勁啊！我都係點心喎，仲有野味粉果仔嗱。點解我哋成日出到嚟要睇餐牌嚟睇下外邊呢啲離開廣州大灣區其他城市嗰啲點心有冇唔同啊？呢個就唔同啦，係嘛？神灣菠蘿包咧都有嘅。包汁乾燒伊麵，聽講個舅父好中意食嘅，舅父好識食㗎。3絲伊麵呢個炒米粉都有。咁但係有時候咧嗱，我哋睇讀餐牌係
唔喜歡就係冇圖片呢啲咯，呢全部都冇圖片嘅。有繼續都係點心啦。咁我哋睇下下邊其他菜式，雞有啦，係咪？貴妃雞呢個47蚊，燒鵝都有㗎啦。大蝦球，黃芥末明珠大蝦球。嗱呢個咧，嗱我知道咧呢邊食牛肉好啊。之前同老婆食過，佢都係食到意猶未盡嘅牛展啊。上次去食過㗎啦，呢個砂鍋啫焗金錢牛展啊，呢個正嘅。仲有魚啦，河鮮呢個仲有鼎湖山坑鯇魚，哇！跟住一堆都係冇圖片㗎啦。我哋會點個竹絲雞嘅應該，菠蘿包咁咯。哦，呢個失望啲喎。我仲有一啲小菜啲辣嘅就不講了。我仲有碟頭飯添，真係搞笑啊！喺呢度食飯仲有碟頭飯，我係咁嘅。食飽飯先落樓下個超市行下先，因為食飽飯散步即刻翻去坐住我啊嘛。行完之後咧，陪阿爸阿媽翻咗去，我啊揸架車過去端州嗰邊，聽講係個夜市唔錯嘅，有兩個地方，一個咧端州嗰度嘅夜市，第二個如果再有時間咧，再過埋敏捷城嗰度，據說都可以，嗰啲到時先算嚇，食埋呢餐飯先。我哋點好咗啦，阿媽話咧，如果天氣唔係太熱咧，仲可以去前邊個體育公園，咁啊梗係唔係去打波啦嚇，去行下。前邊正前方咪有球場啊，籃球場，咁啊仲有好多樓盤咯。呢邊啊樓盤啊真多嘅，好多嘅。肇慶咧啲工業水平都好高嘅，唔好睇佢好似唔係幾出名喺大灣區。首先第一個佢學校有好多，大專校佢又唔係好頂端嗰啲咩中山大學啊嗰啲，唔係嘅，中低端嘅院校啊技能嘅學校。咁啊，第二個咧，呢度咧就會有，其實有好多車廠嘅，譬如小鵬嘅車廠就喺呢度嘅。再時間再往前半，我記得仲好似有1-2個外資嘅車廠咧，都喺呢度做嘅，但係實際邊間我唔記得，好似係萬事得定係咩，我唔係好記得啊嚇。咁啊又有旅遊資源啦，以旅遊為主啦，係好多民宿，包括而家住緊呢度。而家就上邊就買晒嗰個，樓上嗰啲民宿已經買晒啦，公寓改嚟做民宿。個老闆係買嘅。哦，不過我哋上次去過敏捷城嗰邊住咧，即係可能唔知係疫情定點啦，管理得就唔係太好。啊，即係包括佢個走廊啊，全部喺度翻新緊，好亂。咁啊，關埋門就幾好嘅，但係樓下停車場咧就冇呢度管理得咁好啦。呢度咧，即係雖然難揾啲。但係咧，起碼你都仲有得揾，嗰度咧就根本揾到個位停咗佢，跟住你就孭住啲行李咁啊上去民宿嗰個房間行到哎呀不得之了咁嘅，就係敏捷城嗰邊咁咯。鼎湖山嘅，即係陳裏面。鼎湖大酒店。鼎湖大酒店。280蚊。2晚。4個正餐。哇！使乜住嗰啲最貴嗰啲啊？肇慶莞嘅高腰嗰邊咧，仲有鋁廠啊，好大啊！咁所以咧啲汽車工業啊喺度。與此同時，仲有一個飲料廠，就係叫元氣森林，亦都喺呢邊嘅。咁啊，以前喺三水搬過嚟啦，會俾政策佢啩，我估，因為做嗰啲飲料咧、飲品咧、罐裝可樂，咁你嘅要鋁材噶嘛，咁梗係近翻啲鋁材廠會好啲嘅，咁咯，係死咗好大個廠喺度，而且廣州咧番禺咧最出名嗰個外貿企業啊，賣衫嘅 CN 啊，希音喺呢度都有佢嘅分部嘅，係啊。即係係咯，喺呢度有廠嘅。一個送上嚟嘅就係椰子蛙燉，燉呢個係烏雞啊！有咩料？哦，竹絲雞。哦，有哇，好清喎啲湯。
咁我估，因為夏天咧就唔好飲冇飲龜，飲翻呢啲清嘅，補翻啲水分啊嘛，電解質啊嘛。椰子水呢啲應該係先飲啖椰子水先。上次啊去到海南島啊，咪唔舒服嘅，都係啊食雞同埋椰子水，飲椰子水嚇。椰子海南島大把椰子水，一飲完就又舒服一次，即係嗰啲腸胃啊，咁啊雞啊可能係補充啲能量啦嚇。一飲完就成個人舒服晒，好多料喺下邊嗱，我先畢咗啲湯先，湯渣等陣先，真係幾多料啊係喎，有瘦肉。又有烏雞，好香嗰啲椰子味。嗱未飲之後係啦，椰子水嚟嘅。咁然之後咧，飲落口咧就有花旗參味。飲緊湯嘅時候咧，麵亦都到咗炒麵，佢又唔係嗰種好乾嘅，佢係簡單煎一煎咁嘅啫。之前都食過㗎係嘛？食過。呢個湯咧，仲有嗰啲肉汁嘅味啊，即係肉咧嗰種瘦咗嗰種肉味都有，又唔會話椰子水嘅味又冚過第二樣嘅味道又幾好，同埋飲咗落去喺個胃度咧好舒服。到嚟梗係試下阿舅父最愛嘅煎麵啦，哦，係啊，呢啲好食啊，呢啲脆卜卜。嗰班人廣州人啊！再加埋呢啲，咁再加埋苦糧，哇！呢度都幾多廣州人住啊！我見到樓下都好多車牌係廣州，幾部咁啊！除咗本地嘅，唔係外省都有啲嘅嚇，都有，貴州啊，即係好多人喺度。嗰陣時嗰個西安。喺度享受佢嘅退休生活，因為西安啲地方凍。佢就話：你1年過嚟住幾個月，就凍咗幾個月。係啊，咁又海南島咧，又物價好貴嘅海南島。第二樓價又好貴啊，第三全部都係東北人。咁如果佢中國其他地方嘅人，佢梗係想去到冬天溫暖啲㗎嘛。阿蘇太話蘇生唔買海南島喎。佢第一封關佢話就唔係而家封咗關㗎啦，係啊，而家自己結算㗎嘛，係啊，乜鬼樣？嚟試下個煎麵先啦，睇下咪真係脆卜卜。佢係嗰種咧脆得嚟咧，又唔會硬嗰種感覺，啱啱好，一咬就咬得開。但係有脆嘅口感，同埋仲有咧，啱先大家見到我夾佢一夾就可以夾起一嚿嘅，佢就唔係話一夾咪成餅夾起咁樣嘅，唔係，好似呢一嚿咁。再加埋佢芡汁都煮得幾好，再多翻啲啲咁啫，咁又原味啊，不過冇所謂啊。芡汁，再加埋啲韭黃，脆卜卜，繼續食唔好俾佢停。呢個再點多啲汁，最好食嘅啲煎麵咧就係又有啲芡汁包住佢。之餘又脆，再加少少呢個都幾辣嘅呢個。嚟試下個菠蘿包襯葉，幾錢一個啊？呢個圍咗幾錢一個？16蚊8三個，咁即係再500折。嗰個係已經打完折㗎啦，係嘛？呢個係未打。咁啊嗱，我先講原價先啊。呢個價錢未打。早幾日喺白雲賓館，而家白雲賓館咧，朝頭早就擺個檔，
喺度賣早餐，喺路邊。係啦，喺個廣場嗰度咁啊都有人買嘅。我嗰日買過嗰個菠蘿包，即係香港嗰隻酥皮包啦，我哋叫咩都冇餡嘅嚇，6蚊。咁咧海珠區嗰啲市場邊啊，咩纖口市場嗰啲咧1.5蚊。我哋嗰度都要10蚊3個，都3個3啦。咪纖口市場平啫。裏邊係有菠蘿餡嘅。佢應該係醬定係餡，但係睇落去又好似有菠蘿嘅質感嘅。真菠蘿嚟嘅嚇，真係菠蘿嚟嘅。係啊。唔係打嗰啲糖啊、味啊落去嗰啲嚟嘅，真係做到菠蘿嘅。呢個係真菠蘿包。終於睇到啦嚇，9蚊7毫半，打完折之後，哇！咁上邊仲有個豉油皇大腸在路上咧，牛金市場10蚊3個。全部都係講齋包，咩餡都冇嘅。10蚊3個一窟窿就，即係都平啊嘛。如果唔係嘅話咧，就5蚊一個。5蚊一個。豉油皇雞腳，哇！鳳爪食得多，雞腳試下先。咪出到嚟外邊飲茶多啲呢啲，不過其實廣州都有嘅，老婆唔食啫，攞手揸住熱嘅嚇。佢呢啲唔係爆到中曬嗰啲。唔係佢個皮生咁有賣啊，市場有啲豉油皇雞腳咧，佢係會攞啲藥水浸下佢，咁嗰啲所謂藥水其實都食得落肚，但係長期食用就唔好嗰啲嚟嘅啫。咁呢個係冇嘅，怪味㗎嘛，呢個冇嘅。個豉油皇幾好味，可以用嚟撈麵。不過麵咧食到個底好鹹嗰啲醬汁。大腸都到埋啦，呢個叫咩大腸啊？呢個叫做都係豉油皇大腸啊嚇！豉油皇大腸，反而係為咗佢而嚟。哇！有啲汁㗎喎，睇下今日靚唔靚啊！啲豉油皇用得係幾好，鹹鹹甜甜咁樣。係啊，熱嘅，下邊又有啲醬汁，啱住我咪仲有下邊見，梗係見啲花生啦嚇。即係上次係有個爐嘅。唔係，我地湯。冇所謂嘅，呢啲係食個風味嘅。我哋入口嘅嘢2公婆嚟飲茶。買碟啲嘢翻去，咁啊買啲菜咁啊。即係買碟呢啲整個油菜。滾緊嘅湯揾佢，滾緊嘅湯就得啦。幾好食嘅，哇！即係再滾個湯，落幾條菜，咁啊又有蔬菜。呢咧又嚟到端州區呢邊啦，阿媽教我嘅，而家終於識啦。咁呢度咧就熱鬧好多嘅，就唔似嗰邊咁安靜嘅。咁啊睇你啦，呢邊又有夜市啦，又有大超市、大商場啦，商場都仲有2個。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9點鐘喎，都幾旺嘅喎。咁我咧就想去文明路夜市啊。我同老婆嚟嘅話咧，其實佢唔中意咁夜㗎。佢成日話：夜晚開車唔好嘅咁，咪其實慢慢開咪得啦。商場旺喎，印象會嗱，我好記得嘅。曾經有一次咧，同老婆嚟過，當時啊，連 Uniqlo 都唔做㗎啦。疫情期間嚟嘅，我記得係啦，幾多人食嘢。你唔好理佢平定貴，人哋起碼肯食先啦。嗱，呢啲裏邊又係啊嚇，滿座咁嘅喎個樣。你呢邊啊打機咁樣。嗱咁樣，我咧呢度就唔睇住，我而家快脆去咗文明路夜市先。全部都係人喎，你睇喺度食燒烤喎，幾旺。仲有超市嘅，都係以餐廳為主。係咪旺到萬達嗰度好多啊？又有萬歲壽司，又有蛙肉料理。
全部坐滿人㗎噃。我呢個差啲，嚟呢度咧就已經係槍大槍㗎啦。隔離仲有一個商場㗎，好似咁樣連續幾個商場嘅，喺我印象中啊，天河。咁啊當然喺呢度冇天河咁高端嘅，剪頭髮啊、夾公仔啊、小朋友玩具啊，買下啲兒童用品啊、內衣褲啊咁咯。賣得呢啲講明咩咧？呢邊啲人仲肯生小朋友咯。如果唔係，關得一間輸一間啦，又有小朋友喺度玩啦。咁好正常嘅，又有觀眾會話：呢啲小朋友唔玩，去邊度玩啫？唔通我玩咩？你呃。有好多夢想添，成百萬啊啲夢想。咁啊又買完啊，去超市買完咁啊翻出嚟。其實同老婆嚟咧，最多係行超市嘅，同埋我睇見超市裏邊好旺。如果係同老婆嚟咧，我諗呢段影片後邊就係行超市咯。我喺度揾停車位啊，我兜咗3次嘅，諗唔到嘅，咪好似呢個歌記咁咯，兜嚟兜去，唔知佢揾唔揾到？又出緊一部車嚟啊，揾唔到㗎啦。呢邊仲有車位，難啲咯，難啲。記得呢個隧道啦，喺呢個隧道過去文明路嘅年咧，咁啊，當時個女都仲好細個㗎，嗰陣梗係經濟好啦，最好嗰幾年㗎。咁啊有一次同佢嚟旅行咧，就住喺呢度上邊嗰個酒店，當時仲未識揸車㗎，超旺。呢度下邊咧全部都係人嚟嘅。咁當然啦，當時咧因為五一節假期啊，咁梗係多人過今日嘅。今日係大家記住啊，係一個星期2嚟㗎咋嚇，多人出嚟消費。買幾多嘢翻屋企？嚟咧就係大潤發蘇寧易購啦，就係我先頭所講咧，話幾間商場連埋一齊嘅咧。不過呢度咧啲人開電雞都好急嘅，你睇下，過唔到又要嘟咁樣行下先啊。咧就有少少似廣州啊，佢啲人開電雞啊、唔戴頭盔啊，各種啊喺條路度穿梭，各種都有㗎啦。咁啊睇下有幾熱鬧啊嚇！網上邊講嘅係咪我過嚟啦？平時見到咧都係嗰啲辣菜，好正常啦。其實宵夜菜係食呢啲嘅。咁你宵夜飲茶都得，唔係唔得。你宵夜梗係想飲下啤酒啊，食下啲重口味嘅係好正常嘅。只不過外省人咧咁啊，梗係食辣㗎啦。佢由細到大食到大啦。但係呢度都有豪城啊，但冇乜人咯，係咪？係一個都冇，一個都冇。呢邊都係喎，係一個都冇。咁樣嘅咧，可能去晒商場啊，同先頭商場對比咧，真係非常之鮮明啦嚇。我佢哋一齊嘅，都一台客咯，係啊，大家睇唔睇到？咁樣嘅喎，睇嚟商場好行啲喎。呢度有停車場嘅，但係要收費咯。同埋肇慶呢度最多嘅東西係咩咧？就係粽啦。你喺條街度咧，你係可以揾到好多賣粽㗎。咁啊喺阿爸阿媽住嗰度附近咧，仲有賣粽嘅原材料店。盛記宵夜嗱，呢度咧呢條街咧旺唔旺係一回事啊，我哋睇見唔旺啊。但係咧，如果講到最出名咧，就係呢個盛記宵夜檔。咁啊睇下有幾旺哦！全場最旺呢個坐滿2張台。佢唔止2張台嘅，佢後邊仲有幾間。咁啊確實都係啊，最旺呢一個。有啲客人食飽飽出嚟咧，咁我願意相信，可能食晚飯多吧，啤酒時間又未到咁咯，成行都係佢嘅。咁同埋呢度停車都方便喎，唔使先喺對面兜嚟兜去。條街都係佢嘅喎，咁啊應該呢條街最旺就係呢個盛記啦嚇。粽啊梗係有㗎啦。又有宵夜檔啊！上邊呢個暖胃御寒胡椒豬肚雞，西江美食好嘅咯喎，前邊黑麻麻嘅咯喎，係嘛？盛記，下次有機會過嚟呢度試下。冇嘢睇，翻去超市行，又翻嚟隧道啦。咁左邊咧星湖國際廣場，不如去嗰邊行下，跟住等人翻去攞車先行印象會咯。就係呢度啦，嗱感覺上咋我講，感覺上咧好似呢度稍微高端啲咁多，因為點解咧？嗱，我哋會見到
周大福啦，咁但係都係周六福㗎嚇，嗰邊都有，但係嗰邊係冇周大福嘅。咁呢邊有奈雪之茶啦，咁但係嗰邊咧就會有大家樂嘅咯。呢邊嘅停車場咧就闊落啲嘅，好停好多。嗰邊係好難停嘅。仲有嗰度嗱，圓頂嗰個咧就係好似叫星湖酒店啊，我唔係好記得啦嚇。星酒店冇錯，應該係嗰度啦嚇。呢邊又有賣手機㗎啦，幾大個廳，前邊就賣手錶㗎啦，隔離係賣衫嘅。呢邊都有超市嘅，除咗呢個之外咧，其實咧呢邊都有六福㗎。OK， 多人喎，哇！你有個大潤發，我哋不如行下大潤發先啦。我知點解咧，因為而家天氣實在太熱啦，即係就算而家入咗夜咧，嗰啲宵夜檔咧都不是太好啊！而家先頭我哋見到個宵夜檔咧，坐戶外嗰部分咧幾乎一個人都冇嘅，室內就有人啦，係咪？太熱啦！呢度大潤發入口啦，有周大福啦。嗱，一有競爭咧，啲超市咧就旺㗎啦。同埋咧，我都已經唔記得咗啦，因為之前咧其實係有Walmart 即係好有多嘅，咁其實已經係冇咗㗎啦嚇。呢度上去大潤發，我哋行下呢度先。感覺上咧，商場即係呢個大潤發啦，就冇對面咁大嘅個超市。嗰邊係好似係永輝超市係嘛？但多人嘅，賣油㗎啦。我老豆專門喺廣州捧啲油上嚟，佢話有車喎。牛奶啦，先頭係專門喺廣州捧啲牛奶上嚟。呢邊有冇唔好？其實廣州買咗啦，咁啊順便捧埋上嚟啦。懶得買嘅，咁仲有檸檬茶啦。呢個係30蚊，有大量嘅小朋友喺度買玩具啦，都係日用百貨居多。跟住仲有呢啲，因為咧接落嚟咧就去海灘玩㗎啦，可以買啲海灘嘅嘢。泳褲一應俱全，168減68。嗱，呢條泳褲仔39蚊，9即係40啦。呢啲好生意，因為小朋友咧大得快，今年同舊年嗰條唔啱着㗎啦，到時去到就唔好啦，係咪？呢啲咧我女細個好中意玩嘅，係咁鏟沙，係咁鏟沙。呢度又有19蚊9。你哋嗰度海外啊嚇，呢啲玩具咩價錢咧？肯定貴過內地嘅，唔使睇嘅。呢啲係邊度做啊？呢個係冇寫嘅，汕頭市。汕頭好多呢啲嘅汕頭，反而呢啲玩具咧，你係可以相信汕頭嘅出品。毛巾都貴，我想買條毛巾擺喺阿爸阿媽呢度嘅，有啲平啲，呢個12蚊，呢個可以，唔使太大塊嘅。前一段時間曾經同大家講過國寶，咁啊當時咧因為要買嗰啲電器嘅，咁啊確實真係買咗好多。成間屋裏邊咧最方便就係買嗰啲電器，喺京東買啊，佢自動就減埋㗎啦。而且咧透露個秘密俾大家聽咧，喺京東買咧內地啊嚇，你仲可以用到中銀信用卡嘅，係中銀嘅銀行卡先啱嚇，唔係信用卡。即係成日我攞出嚟銀色嗰張咧，咁佢係可以直接用 Apple Pay 嚟俾錢㗎。咁至於你冇蘋果手機咧，咁我唔知點㗎嚇。但係我係確實可以用㗎，無論係俾錢啦，因為佢直接接換翻，只要你個戶口裏邊有人民幣就得㗎啦。咁你換5000蚊落去咪夠啦。然之後咧有啲要退貨，我老婆買完又話唔啱咁，咧退貨佢都係會退得到錢嘅，但係唔係即刻到帳，係過幾日先到咯。講完一個喺內地生活嘅小常識，咁又繼續睇下呢邊，原來都仲好大嘅，沙煲罌罉乜鬼都有㗎啦，真旺個商場。其實講明肇慶呢邊咧，都人口密度幾高啊，而且
一拖住兩個。我哋廣州咧，其實真係好少會見到好多人生小朋友嘅，佢哋都未玩夠嚇。一家幾口咁出嚟咁嚟購物，有冷氣啊嘛，最緊要呢個區佢就旺啊！最吸引係乜嘢？梗係榴蓮啦。其實荔枝唔係好吸引內地人嘅喎，有得食咪食啦，冇得食咪罷啦。榴蓮唔同啊，19蚊9嘅。如果老婆今日有嚟嘅，佢應該係會買嘅。至於佢而家就喺屋企陪住個女咯，19蚊9嘅。不過有啲已經係熟咗又裂開嘅。我知道如果喺海外呢啲係唔可以攞嚟售賣嘅咯，亦都唔會有人買嘅。喺內地就唔同。而家上次好似喺度買過大西瓜嘅呢一種啊，左邊呢啲4蚊都唔同啦，呢度2蚊幾咯，2蚊幾呢一種，真係超多人，有冷氣嘅，我相信係。朝頭早太熱啦。想象得到咧，超市埋單係要排隊嘅，幾鬼耐未見過啊！我相信隔離嗰個超市都係嘅，排隊啦，埋單。講到先頭翻到阿爸阿媽住嗰度咧，係真係用與世無爭咧。呢度咧就比廣州更繁忙啦，真係。廣州有啲商場夜晚，譬如話恒寶華庭啊嗰啲，其實都係冇咁嘅人流量㗎。呢度好似好熱鬧咁，我出去睇下啦。會唔會有夜市咧？我覺得係冇㗎，不過都過嚟睇下啦。佢就係呢啲奶茶店咁樣坐住喺度飲，好熱啊！所以其實應該係冇乜人，都好正常嘅。可能秋涼會好啲嘅，唔知算唔算係一個夜市啦？同埋我見到有便利店咯。另外上邊裝飾得都幾靚嘅，嗰啲燈閃下閃。呢邊咧就仲有呢個叫做滿園啊，即係嗰啲港式茶餐廳小食啦，雞蛋仔嗰啲啦嚇。茶店而家係一年之中最好生意嘅時候，你睇下裏邊坐幾多人。咁有啲新嘅咧，揾阿靚仔吳彥祖過嚟賣廣告，咁咪又可以開多幾間分店咯。咁亦都係諗住，其實有個地方坐下飲下嘢，只要唔係好太差嘅話，坐得舒舒服服咁就得㗎啦。幾間啊？呢度有瑞幸啦，又有一點點會平啲嘅。個女零用錢少嘅時候，嘅一點點咯。咖啡佢就好少飲嘅，有錢啲咪霸王茶姬咯。咁對面咧就係先頭我行嗰個商場啦。咁啊，基本上就2個商場連住咧，呢度咧就行過啦。夜市係冇嘅嚇，大家如果諗住翻嚟夜市咧，頂籠就隻呢啲奶茶店嘅啫，就冇嘅嚇。咁但係咧，如果商場美食咧，我就反而建議對面呢個印象匯啦。我真係好記得當時咧，我同老婆仲大概喺對面戶外呢部分停車㗎。哇！落車，點解冇車嘅？係咪唔停到？嗱，而家就停唔到啫。當時係俾停㗎，冇車。咁疫情啦嚇，你可以賴。然之後咧，上到去咧，睇住個 Uniqlo 寫個牌出嚟，話我哋撤場啦，實在冇辦法繼續陪伴大家落去啦咁咯。咁但係依家咧就唔同啦，又有唱大唱啦，先頭睇過，都係好旺嘅。甚至乎呢度咧仲有一個順德粥底火鍋添，咁大個場佢夠膽攞，你睇下薩莉亞啦，又有呢個粥底火鍋叫牛燒，仲有酒家啦，粵菜酒家啦，呢度仲有雲吞麵添喎，開龍雀冰室，我都係時候翻去攞車啦嚇，因為而家到9點半，揸翻去阿爸阿媽住嗰度半個鐘頭。咁大家如果真係可能翻嚟玩啦，可能會唔會考慮下置業啦？其實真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肇慶環境好啊嘛嚇，唔係話中山唔好，中山梗係好啦。中山就可能會多啲香港人一齊住咯，個社區成熟啲咯。呢邊咧就主要係住環境。
你喺屋裏邊有幾日覺得寂寞喎，咁你又可以過嚟呢啲商場行下咯，絕對唔會話冷冷清清啊，好似中午啲萬達嗰啲咁樣咧，係唔係㗎？唔係咁樣㗎，超級熱鬧呢個自助餐廳。我發現咧，肇慶呢邊啲人咧好中意食呢啲自助餐廳啊，59蚊一位，多人食㗎嚇。就而家9點半㗎啦，已經係公仔啦，同埋咧，可能香港觀眾有樣憂心嘅就會唔會冷氣唔夠咧？還好啦，咁啊梗係唔夠香港啲商場咁勁嘅冷氣，呢個好正常嘅嚇。仲有剪頭髮，佢個名好有趣嘅。唔講啦，我都要翻去，因為時間唔早啦嚇。過嚟睇過，係比我想象中要旺嘅。咁其實仲有一個地方係可以去嘅，因為咧先頭食飯嗰度啊，上菜好慢啊，最尾嗰2碟菜等咗半個鐘頭。咁我諗住其實天都未黑就可以開始過嚟㗎啦，卒之翻到去阿媽嗰度攞車，8點半咁啊過到嚟啊，兜下附近咁樣揾下停車位，即係你去好難想像咧，係仲要揾停車位嘅嚇。嗱咁啊，聽日再見啦嚇。聽日我哋又去食早餐啦。咁啊，去食腸粉係啊，一早起身就食腸粉咯。我哋咧就經過酒店，咁啊上去上邊係方便啲啦嚇。呢個瑞濤酒店。咁琴日經過咧，都見到係有好多客人喺度住，有一個足球錦標賽。咁平時咧都好多活動嘅，都仲有香港嘅團喺呢度住啊，係嘛？即係旅行團。因為先頭咧，我唔係先頭係琴日經過門口咧，都見到嗰啲大巴咯，出去嘅時候入去咧。哦，係啊，嗱，足球隊啊，仲有啲足球喺度啦，啲小朋友青少年足球比賽。咁佢唔係淨係中國嘅喎，有啲外國足球比賽，咁所以咧佢哋嗰個我知道嗰個餐廳冇辦法提供到腸粉啊，咁啊諗住喺嗰度食個腸粉，而家冇，去隔離睇下有咩食啦。先頭我哋睇見嗰個足球隊嗰啲小朋友咧，泰國㗎，越嚟越國際化啦，大灣區肇慶都係。酒店嘅停車場喺呢度落去嘅，有先頭喺門口嘅免費停車場，完全唔使入閘，又或者你喜歡入閘都得嘅，幾方便㗎嚇。呢度都仲會有便利店咯，好熟㗎。你喺度食早餐，都係腸粉嘅廣東人早餐。我哋入咗嚟呢度，原來呢度都有冷氣嘅，超正。咁啊，3碟瘦肉腸粉。原來先頭我哋酒店嗰度咧，阿爸阿媽咧係經常會嗰度食早餐，因為點解咧？幾個因素，第一有冷氣，好緊要啊！呢樣又坐得舒服啦，肯定酒店喎。講完之後，仲要平啊！齋腸粉2蚊，肉碎腸粉，肉碎再加蛋4蚊，淨係雞蛋腸3蚊。咁你就唔使日日食嘅，日日食就唔得。但係你間開下嘅話，唔想朝頭早煮早餐，咁咪可以去嗰度食咯。又或者買份翻去俾阿舅父食都得噶。舅父夜晚比較夜瞓嚇。咁啊，至於今日咧就嚟呢度食當地人嘅早餐店咯，同埋仲有免費豆漿添。肇慶係幾悠閒嘅，即係呢一邊。嗰一邊咧，我琴晚去到超市嗰邊，即係星湖牌坊嗰邊咧就好繁忙啊！我揾停車位兜咗3個圈，停極都停唔得到入去。表姐嚟。揾極都揾唔到車位，有超過飯跟住停完車，去到嗰度停車嗰度就旺啦。我去到後邊嗰個文明路就唔旺，因為佢係宵夜檔嚟嘅。就算露天都冇人坐，太熱啦。室內仲好啲，反而咧商場嗰啲就唔同啦。你話講味道，商場嗰啲啊邊會夠嗰啲宵夜檔咁好鑊氣啊？但係咧，梗係上去坐商場啦。而家就算嗰啲奶茶店啊，琴晚大家都睇到嘅咧，都唔係多人嘅。我哋嘅腸粉就到咗啦，肉碎腸粉。佢係冇落葱嗰種嘅，似喺廣州食到嗰啲嘅肉碎好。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肇慶遊玩，
喜歡去鼎湖嘅話咧，住呢個酒店就好啦。嗱，又有早餐食啦。其實咧，你係仲可以去嗰個小區行啊，佢唔會拒絕你咁做㗎。啊，人哋個酒店起得喺呢度嘅，梗係同個物業有關係，只不過你唔好走去搞到烏煙瘴氣。我相信各位觀眾都唔會啊，係嘛？即係你攞啲大榴蓮啦，去人哋個廣場食咁梗係唔得啦，係嘛？哦，都幾好食喎！嗱，食一個腸粉最緊要咩？嗰啲油要夠香啊！第一，呢個係好香。第二，一定係要呢啲咁樣巢皮嘅，巢皮講明咩咧？夠薄。咁啊腸粉咧又要滑，嗱呢啲就夠晒滑啦。如果係都要揀呢個小遺憾，佢就冇葱啦。咁啊呢啲各處鄉村各處嚟嘅啫，呢個唔係必然嘅標準，因為有啲人係唔中意啲水靚啊。通常咧腸粉咧都係啲水靚嘅地方就會更好食嘅。不過咧就比較容易散開啊，散咗啲。呢啲都係各人喜歡嘅。因為如果布拉腸咧一條食咗入口咧唔散嘅，唔散開咧，其實又冇得慢慢嘆。另外，琴日都唔記得同大家講，喺呢度如果要去肇慶東站揸車19分鐘，咁啊到得到嘅。以前咁如果喺廣州南站坐高鐵都係去到肇慶東咁咯喎。係啊，唔係打的的。係咪跟住打的的翻過嚟？哦，好耐之前，我同阿嘉莉都試過嚟呢度，就係去到肇慶東站打的的嚟。當時仲有城軌，係咪叫城軌啊？啊，但係城軌咧就好貴嘅，啊就反而嗰個叫高鐵定叫咩話就平啲。27、8蚊哦。咁啊而家舅父揸車就後尾辦咗個車卡就坐。哦，如果冇舅父揸車咧，有嗰個巴士坐巴士免費嗰個卡咧，咁就冇舅父接送都唔打的啲啦，坐巴士翻嚟。到影片嘅最後就同大家睇下呢個酒店嘅價格，睇唔睇到？188蚊。咁因為今日咧呢幾日啊，佢係有接待啊，咁所以係700幾蚊，因為冇房啊嘛，咁啊正常噶啦嚇，700幾都未必有啊。咁咧平時閒日就係呢啲價錢咧，188蚊。因為酒店夠新咧，其實你都唔使揀到最好嘅啦。哦，嗰個風景幾靚，188嘅。有露台山景大床房，都係200蚊嘅喎。啊，望住個山。因為啲酒店新咧，其實相信佢裏邊咧都係好企理嘅，即係都好乾淨、好企理。頭先就冇影下食早餐，而家喺度酒店自助早餐。我仲係自助早餐。哦。自助早餐啲，咁啊腸粉食完啦，我哋講下今日行程先。我哋等陣去邊話？迪村邊個迪啊？迪士尼個迪。啟迪個迪。哦，我知。迪村咁嗰度係睇第17幅地。即係有福氣嗰個福咯。有福氣嗰個。好。咁啊，跟住就中午就去食溫德姆食中午飯，係嘛？咁啊，如果有時間喺溫德姆嗰度睇天氣咧，就溫德姆隔離嗰度仲有個咩村啊？潭。岩前村。哦，呢個聽過。幾多鐘嚟㗎？好喎。溫德姆嗰個不過你都係要行。係輕輕行一行咯嚇，咁啊今日唔去市場啦嚇。嗱好啊，咁啊今集咧先講住咁多先。早餐我已經食完啦，咁啊先頭講嗰啲內容咧，下一集俾大家睇，食埋出發。